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One Crystal 啊。上次咧拍完呢個海外匯款呢條片之後咧，就有觀眾留言話俾我聽咧，就想問下我關於我用呢個德國網上銀行咧 N26嗰個實際情況係點樣啊？所以咧今日就拍呢條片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喺未分享呢個實況之前咧，我都想講下咧點解我冇用奧地利嘅即係常見嘅銀行啦。咁喺奧地利平時常見到嘅咧就有 Bank Austria 啦。又有呢個 Raiffeisenbank 啦、BKS 啦，亦都有呢個 Sparkasse 嘅。咁點解我會冇用呢啲嘅銀行呢？其實呢，唔係我預先想咁樣做嘅。其實我當其時未嚟奧地利之前呢，都唔知有呢間叫做 N26嘅銀行㗎。咁其實全部呢都係一個意外嚟嘅。咁我仲記得我嚟嘅時候係21年嘅3月底4月頭啦。咁當其時呢個疫情呢都好嚴重㗎，我嚟嘅時候仲係着住成套武裝喺嗰個飛機上面咧，係唔食嘢、唔飲嘢、唔去廁所10幾個鐘頭。咁喺嚟到呢邊嘅時候咧，咁呢邊嘅鋪頭好多都冇開門㗎。當日咧就係律師幫我哋約咗呢個 Bank Austria 啦。咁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成間銀行都係黑掹掹㗎，淨係得我哋約咗嗰個嘅銀行職員咧，佢又翻工咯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律師主要做個溝通啦。咁一切咧都好順利嘅喎，就算嗰個銀行職員知道我哋係冇嘢做啦，冇呢個僱主嘅一啲資料啊，咁都好似冇乜問題嘅。但係我覺得當日咧，我哋律師咧係有少少失職嘅，佢咧冇帶我哋去申請呢個電話卡啊，咁所以我哋係冇呢個奧地利嘅電話啦，咁所以冇得即係入翻呢個資料，咁就需要我哋再去多一次嘅。咁第二次去嘅時候咧，咁就我哋其實諗住好簡單㗎，咁只係俾翻我哋電話嗰啲資料佢啫嘛，咁簽翻名就 OK 咁樣。點不知咧，我哋去到咧，好唔好彩咧？咁當其時嘅職員已經係唔同咗啦，即係唔係第一次幫我哋入過見我哋嗰個職員啦，就係第二個人。咁佢咧就話喺個電腦上面咧就揾唔到我哋嘅資料喎，唔知點解我哋第一次去嘅時候，嗰個職員幫你入嘅資料全部冇晒，咁就死啦，因為咧。今次去嗰時咧，嗰個職員咧係一句英文都唔識嘅咯，咁我哋咧就一句德文都唔識，咁所以咧就雞同鴨講啦，我哋只能夠用 Google Translate 即係去答佢個問題，咁但係嗰個溝通係真係好有限咯，咁最後咧我哋都等咗一個星期之後咧，佢哋嘅回覆就係reject 咯，佢就話我哋因為我哋冇做嘢啦，亦都冇呢個僱主嘅資料啦，咁我哋嘅即係我哋嘅錢將會匯過嚟嘅錢係，即係對佢哋嚟講係啲來歷不明嘅錢咯。咁所以佢哋覺得即係好大風險啊，於是就 reject 咗我哋嘅申請。咁我哋當時就好彷徨啊，因為其實我哋嚟奧地利嘅時候咧，都唔可以帶好多錢嚟噶嘛，我哋只係帶咗即係幾千歐過嚟啦。咁其實又要俾租，又要買啲日用品，又需要買嘢食，咁其實啲錢係真係所剩無幾。咁當時我哋只能夠即係可以嘅話咧，就用翻我哋自己香港嘅信用卡去買嘢咯。咁啲現金咧都盡量係留翻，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先會用啊。咁當其時律師就話啦，咁因為我哋申請呢個 account 嘅時候就係一個鎮仔裏邊申請啊嘛，咁所以咧可能嗰啲銀行職員就好少遇到呢啲外國人啦，咁所以佢哋就冇乜經驗啊，咁比較騰雞啲啦，冇咁開明啦，咁就話我哋咧可以去到去維也納嗰邊去申請嘅，咁佢的會陪我哋去，咁但係我哋由 Tirol 去維也納要坐成6個幾鐘頭火車噶嘛，咁淨係去開個銀行戶口好似好唔值得咁喎，咁所以我哋都諗緊嘅同時咧，咁我老公咧就好犀利啊，佢就上網揾到呢個德國嘅銀行啦 N26 啦，咁我哋照住網上面嘅即係嗰啲手續啦，咁填翻晒資料啦，就喺網上面做嘅啫喎，跟住影翻 passport 啊，同埋即係奧地利嘅 ID 卡，咁好快咧。過咗幾個鐘頭度咧就 approve 咗，我哋就開咗 account 啦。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咯。咁我就由當其時到而家都用咗3年㗎啦。咁其實用起上嚟真係好方便。我每次去買嘢啦，同埋去銀行攞錢咧，佢都會喺我個手機 apps 嗰度咧就會顯示翻出嚟㗎。咁個手機 apps 咧其實佢咁佢有個手機 Apps 啦，咁你 download 咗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咧你每次嘅
轉賬咧，佢都會喺呢一度就會 show 翻晒出嚟啦。咁所以咧就好清晰咯，就唔會話即係如果有啲銀行裏邊嘅錢有啲咩轉動咧，都會好清楚。咁我而家就用緊佢最低級個 plan 啦，就零收費嘅，咁已經可以應付晒我日常嘅需要噶啦。例如我去買嘢啦，或者係去做 online 嘅一啲shopping 啊，或者做一啲轉賬。咁例如我而家用我嘅 bank 去轉我每個月我個女去補習嗰啲錢啦，電費啊，或者交租啊，同埋咧我都有申請呢邊即係政府嘅一啲小朋友資助啦。咁所以政府嘅錢入嚟我個 account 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另外就係一啲海外匯款啦，咁我之前都分享過㗎啦。咁當然冇問題啦，但係佢對於唔同錢、唔同銀行入嚟嘅錢咧係有唔同嘅收費嘅。就好似我上次去 share 咁啦，佢如果去恒生咧，佢就收我25歐嘛手續費，但係如果 Citibank 咧佢就唔收錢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有啲實體卡啦，咁我就俾咗10歐去申請呢張實體卡啦。咁但係要注意喎，咁 N26佢俾嘅卡咧全部都係 debit 卡嚟嘅，咁即係話咧你所有使嘅錢咧係直接由你銀行裏邊扣錢咯，就唔係好似香港嘅 credit 卡咁樣。香港 credit 卡係銀行預先俾咗錢，跟住你每個月去找數噶嘛。咁佢咧就係冇嘅，佢只能夠有 debit 卡啦，就冇 credit 卡嘅。咁我而家好多嘢都係喺翻個 apps 嗰度做嘅。咁譬如我做咗個付款啦，需要揾翻啲資料啦，俾翻個人啦，咁我就會 download 翻個 PDF 啦，就可以 send 翻 email 出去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喺翻呢個 apps 咧都可以 download 翻其實每個月你用錢嘅狀況㗎。咁之前咧有分享過啦，有啲人咧去續呢個居留卡嘅時候咧，個官咧係要佢哋俾翻即係證明翻佢哋喺度住嗰啲足跡啊。咁我哋就可以 download 翻呢啲資料咧，話俾你聽，我即係我每日都要買嘢啊，嗰啲使錢嘅狀況啊，咁就可以證明到其實你就真係喺呢個奧地利嗰度住緊咯。所以呢個 N26嘅戶口咧，基本上咧就已經可以滿足晒我每一日嘅需求㗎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係相信律師講嘅嘢嘅，其實喺呢邊去開翻個銀行戶口係可以嘅，因為咧我見到我嘅朋友啦，或者之前嚟嘅人、後邊嚟嘅人啦，都可以開到呢度個銀行戶口㗎。咁但係點解我自己冇開咧？點解冇去做咧？其實首先 N26已經可以即係滿足到我每日要求啦，而且咧喺奧地利嘅銀行基本上咧都係要收費嘅。佢係 depends on 翻你想要嘅服務啦，例如你需唔需要 online banking 啦，每個月嘅 transaction 有幾多次啊，咁樣去收費嘅。咁大概就係3至4歐到10幾歐左右啦。咁但係啲正式嘅銀行咧就真係多啲服務嘅，例如佢會有股票嘅投資服務啊，有呢個保險啊，有呢個貸款啊，或者分期付款，佢亦都有呢個 credit card 嘅。咁可能啊，如果之後我喺呢邊做嘢，或者需要俾大筆錢去買嘢，譬如買樓咁樣啦，咁就可能真係要開翻呢咁嘅銀行啦。但係其實我都有開呢個銀行嗰個經驗嘅喎。點解呢？就因為其實我兩個女都開始大啦，咁佢哋都想自己有翻個銀行戶口，同啲朋友去食下飯啦，或者去上網買嘢嘅。咁 N26 咧，佢只能夠俾18歲滿咗18歲嘅人去申請啦。但係奧地利銀行一般都可以申請到學生戶口㗎。咁學生戶口咧係唔使錢嘅喎，但係佢亦都可以做到 online banking 啦，或者係做到即係網上買嘢啊，呢邊唔同嘅 transaction。我覺得咧好唔公平。點解佢哋唔需要錢嘅咧？咁但係如果你要申請呢個學生戶口咧，就一定要有即係學校證明啦，同埋咧都要你嘅父母其中一方咧去陪你去申請嘅。咁我當其時陪我個女申請嘅時候咧，咁佢都好搞笑啊！基本上係有張 form 佢自己要幫你填啊，咁佢問我，咁佢就話即係問我學歷啦，咁我就話我係大學畢業嘅。咁佢咧話啊，咁其實奧地利學生咧係有個學生 number 嘅。咁佢問我啊，香港有冇啊？咁樣我話香港有，但係咧都20幾年前啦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咁雖然我唔記得咗啦，但佢都冇為難我嘅，咁佢都 OK 啦。跟住後尾咧就問我啊，其實我做乜嘢啦咁樣。咁我咧嚟咗度3年，我就學精咗啦。我唔會再答佢咧話我冇嘢做。咁我知道咧申請呢啲咁樣嘅乜乜乜乜咧，最好咧就唔好答佢冇嘢做啦，因為佢會衍生好多其他嘅古怪問題咧，你係唔識答嘅。咁我就同佢講我係 housewife。咁 housewife 咧即係呢邊嘅家庭主婦啦咁解啦。咁我覺得佢點解聽到 housewife OK 咧？因為其實佢都係張 form， 佢要填啲嘢上去咯。咁佢有嘢填，佢就冇問題，佢就冇再追問。咁佢就問我係香港有冇做嘢。咁我當時就話係
啊，我喺香港有做嘢，咁佢就需要我咧就俾翻香港個稅務嗰個 number 佢，咁同埋要我俾翻個稅單佢，證明翻呢個稅務 number 係我嘅。咁我俾咗佢之後咧就好順利咧就幫我女申請咗呢個銀行戶口啦。咁希望你中意我嘅分享啦。如果你哋想知道其他嘅資料咧，都係留言話俾我聽㗎。如果我有呢個經驗咧，我都會分享俾你哋嘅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